女，佢係蘑菇。頭嘅舉手。就會有火啦。我哋做下實驗啊！依家每人幫我執5塊樹葉同5條樹枝擺喺呢度，係啦。依家着鞋仔去啦。好大煙飄去你嗰度嘅時候啦，你會做啲咩？叻女，即刻走開，答得好好。係啊，我哋擺落去啦要。係啦，我哋又出車嚟嘅。車嚟梗係要做過嘅車嚟。啲嘢成日嘅，真係真係噴水，你噴水，喺邊度有？加上係啊。睇下對比翻你哋食穿嗰陣時係大粒定細粒？識唔識食嘅先啊？時候。犀利到咧！攬實佢，攬實樹，攬實